當時 Year 2升 Year 3嘅 summer vacation 咧，就去咗生產力嗰度做 intern 啦。咁我就係幫手喺 business development 嗰度咧，就做一個intern 嘅職位啦。咁我最主要嘅職責咧就係本身咧，我係要做啲 operation 嘅嘢，譬如佢哋 launch 啲嘅 project，咁我就要做啲 UAT 啊，或者做一啲invitation 啊，做啲 test case 嘅嘢啦。咁但係喺我做嘅途中咧，我就發現到佢喺原本佢條 team 度咧就有啲嘅 bug，即係 operation 嘅 bug 出現咗啦。咁所以咧我就同我個 manager 就 propose 就我 launch 一個新嘅 project 仔，咁就自己寫一啲 VBA 曲啊，去 automate 咗某啲 process 啊。咁啊好彩地喺我離開之前咧，咁亦都係 complete 咗個 project 啦，就令到成個 task 就 automate 咗。咁係就係呢個就係我第一份 internship 嘅經歷。哇！咁好有成就感喎，即係自己可以 achieve 一啲 task，咁樣 automate 咗一啲 problems。都要好彩喺BCD 嘅 course 度學識咗佢一啲嘅 programming skills 或者係一啲嘅analytical tools，等我可以做 internship 嘅時候可以去好容易就諗到啲方法去 solve 到啲問題，而呢啲 solution 亦都係有 manager 嘅 support， 咁先可以 achieve 到呢件事。係，我覺得 BCD 都 teach 咗我哋呢個 mindset 去 solve 一啲 real world problems， 要用一啲 technological 嘅 skills。即係我覺得去用 automation 去 solve 一啲 real world problem， 即係比較有意思。我之前喺一個 local 嘅 consulting firms 度做嘢，我都有即係類似嘅經歷啦。即係個 firm 細啲啦，所以有啲問題自己有多啲嘅 independence 去 solve 咯。咁就做咗一個AI 嘅 wrapper 嘅 chatbot 去 solve 咗啲問題啊。咁做咗一啲 image 嘅 extractions， 咁我覺得好有意思。當時我諗我都係 Year 2 Year 3嘅時候同你差唔多，所以我都覺得即係成個 process 好有意思啊。咁令到之後我就有個 foundation， 知道我中意做啲咩啦，我中意我嘅 problem solving 係向啲咩方向啦，我做一個 logical 嘅 rationale 大概係點樣，我都覺得比較有意思。你頭先講起 AI 啦，咁我而家做緊嘅 summer internship 咧都有同 AI 有關嘅 project 嘅，咁就係幫一個 team 啦佢哋咧好多時睇嗰啲 supporting document 嘅時候咧都要一啲嘅 manual review 啦。咁但係如果可以用到 AI model 咧去幫佢哋有啲嘅 data extraction 啦，同埋 data manipulation 嘅話咧，咁就可以即係方便佢哋唔需要長時間去睇嗰啲 supporting document 咁樣。咁咧佢哋即係 upload 咗上去之後，跟住可以用 AI 去 read 翻個 document， 然之後再show 翻啲 data 出嚟，咁樣就可以方便到同事，咁就唔需要長時間咁對住啲 document 咁樣。係，OK， 好犀利！好多學校都用到呢個 system。我覺得另一個 area 係我哋有 data analytic 嘅 area， 仲我學到唔同嘅 tech 啊。我有做過一個係 FinTech 嘅 startup， 咁佢嗰陣係做一啲可能 crypto 啊，或者係一啲trading 嘅 analysis 咁樣。咁我覺得學到嘅 skills 係啲 programming， 我哋學到啲 analytic 嘅嘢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會覺得呢個 program 係有 prepare 到我哋去唔同 area 發展啊，包括而家最 hit 嘅可能係 blockchain 啊、AI 呢 type of technology 喺我哋個 program 度都有學到。而且我哋係一個 STEM program， 佢有啲 STEM 嘅 internship 啊。咁 throughout 呢個我都識咗好多唔同嘅 startup 啊、entrepreneur 啊，我亦都有玩一啲比賽啦，一啲 entrepreneurship 嘅比賽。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experience 係幾犀利。所以你有冇打算要玩一啲比賽或者？打算啊，可能未咁係又喺我個 plan 度，因為我剩低嘅時間都學校都唔係好多，雖然講講唔係好吉利。但係我都有類似相關嘅比賽，因為我之前去過US 嘅 study tour 啦，咁就有參加過一個 hackathon experience 啦。雖然就唔係話好大型，因為其實個比賽係俾一啲好資深嘅即係 coder 去做去參加啦。咁但係我哋好有幸啦，咁就入咗去，就係叫做去玩啊，跟住可以睇到人哋係點樣 show 佢哋嘅 product 出嚟咁樣咯，所以我都覺得如果係 hackathon 嘅話會幾有意思。我覺得最主要係學識咗嗰個做 project， 因為 hackathon 係短時間要做一個大嘅project， 一個 program 一個 task 咁樣。咁我覺得呢個 skills 係好有用嘅，因為而家政府有好多 for 年輕人創業嘅 funding， 例如 Cyberport 啦，各方面嘅 funding 啊。咁我聽呢一個 program 係有 prepare 到我哋可以去 take 到呢啲 opportunities。係啊，我知你哋當初都一齊 join 咗啲比賽喎，係咪啊？係啊，喺我哋 Year 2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代表 BU 就去代表浸會大學就去咗參加一個由香港工程師學會舉辦嘅一個比賽啦。咁就係要我哋喺幾個月時間之內咧，就可能去整一到個 protocol 出嚟，咁就 handle for 呢個 pandemic 嘅一個嘅 exposure 嘅一個 possible solutions 啦。咁我哋嗰陣時咧就用咗一啲AI model 啦，咁咧就去 impart 一啲無人機身上，咁就去做一啲嘅 facial recognition 啦，去識別緊
當時嘅人有冇戴口罩咧咁樣。咁我哋翻 tune 嗰個 product 係 successful 嘅，咁但係我哋都即係喺呢個比賽裏邊，我哋有經歷過由最初去到去 brainstorm 究竟整咩 product 啊，去到整個POC model 出嚟啊，去直至到有個 protocol 誕生咗啊，跟住再去到啲嘅 trial 啊，最尾去到 present 俾BOD 睇嘅時候咧，咁我哋成個 process 裏邊咧都有BCD 唔同嘅 lecture 嘅幫手啊，我哋都有好多 resources 去 support 我哋啊。咁翻我哋就去咗PolyU 度 present，咁你哋都 successfully display 咗產品俾所有嘅唔同大學嘅呢啲同學生啊，或者係一啲評判睇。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幾handful experience，去用翻我哋本身喺我哋喺BC 度學嘅嘢，加上我哋自己出面一啲嘅 exposure，咁去結合成為一個好有用嘅 product。咁呢樣嘢都相信可以令到我喺之後工作上面都會獲益良多咁樣。同埋就係 even 我哋去到比賽，啲 panel 俾我哋嘅 advice，或者佢同我哋講，有一啲 official 嘅 analytics 嘅嘢可以做，會唔會可以 apply 其他 area？ 即係呢樣嘢都可以 inspire 我哋去做更加多嘢。所以我覺得另一個我覺得有好大 experience 得着嘅例子就係 OK exchange 或者係一啲 international 嘅 exposure。因為我哋有時 limit 喺香港，雖然創科嘅環境係有，咁但係始終外國有更加 advanced 嘅 technology 啦，例如好似你 US 嘅 experience， 我之前有去過德國做 exchange 啦，咁 Europe 佢哋有啲 technology application 都係比香港可能更加前嘅，咁所以呢啲 experience 我覺得都學到好多一啲 innovation 嘅諗法咁樣。你哋有冇一啲 study tours 或者 exchange 嘅 experience？頭先講 study tour 啦，咁我除咗去 US 啦，都有再之前咧去過 Tokyo 嘅 study tour 嘅，咁但係我覺得相比起即係 US 啦，咁我覺得 US 嗰個因為我哋係去 San Francisco 嘅，咁就相對個 area 就比較 tech 啦，咁我哋就參加咗Apple 啊、Google 啊、Nvidia 呢啲公司啦，咁睇到佢哋嘅工作環境，即係可能係會嗰個 workspace 係會比較 open 啊，即係佢哋唔會有一個係fix 嘅 area 啦，同埋都睇落嗰個 vibe 咧係比較 free 咁樣咯。咁都可以對比翻，可能香港工作環境可能係比較即係密集咁樣，就會可能外國咧就比較好啲咁樣。係，我 join 嘅 study tour 冇你咁 specifically 啦，因為我之前係佢 join 咗一個 study program 咁喺內地嘅，咁 through 嗰個 program 咧我又 join 咗唔同嘅 study tour，咁去咗好多中東國家，反而UAE 啊、Saudi Arabia 啊，咁好多唔同嘅中東國家啦，咁參觀咗好多唔同佢哋嘅公司，個 culture 真係好 different， 同埋佢哋當地嘅 market 咧同香港真係好 different。你可以即係你對比兩邊 market， 你可以望到即係好多嘢係develop 緊啦。咁同時佢有啲嘢咧，佢又跳咗啲步，咁又去咗另一個 advanced 嘅步。咁你會覺得呢啲嘅 market 嘅 structure 好有意思，咁你都可以望到好多嘅 potentials 入邊。係，你哋咧有冇去 exchange？ 我啱啱去咗德國啦，咁我覺得係 with 呢個 exchange experience， 我 learn 到好多。我 learn 到好多歐洲嘅 culture 嘅，咁 which is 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亦都有 join 翻一啲歐洲嘅公司，咁所以而家都有喺一間歐資嘅bank 度做緊。咁我覺得呢個 experience 係可能係 OK， 你有啲 experience 喺中東或者，因為而家中東佢哋興 blockchain type 嘅或者 advanced 嘅 technology， 可能 maybe 你會有 experience 可以 link to 翻香港嘅呢一 type 嘅公司。係，我 I see your point 嘅，因為你啱先講到 blockchain 啦，咁你都有講到 AI，咁我覺得係，我覺得呢啲係真係個 trend 嚟嘅，係同埋係有好多 potentials 嘅，我覺得，因為我依家工作係我做緊 fintech consulting 啦，咁我喺 Deloitte啦，咁我做好多關於 payment infrastructure 嘅嘢嘅，係我會做好多 research 係睇香港，同埋就係做香港之後啲 roadmaps 啊，即係見到咧，即係 blockchain 去做一個 payment infrastructure 係非常一個即係好大細嘅一個嘢嚟嘅，喺香港真係。所以有時我覺得，因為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lecture 可以揀噶嘛，咁有啲係 blockchain 嘅，我記得我嗰陣都 take 咗可能3-4個係 related to 呢啲嘅，咁我唔知而家會唔會有更加多嘅 program 係可以讀啊，但係我覺得係即係 prepare 咗我哋 for 一啲on trend 嘅 technology， 唔係就係 blockchain 啦，有 cloud 啦，有 AI 啦，有 big data 啦。係啊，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 BCA 嘅特色咯。佢比較 flexible， 佢唔係話真係 fix 喺CS 啊，可能 technical 啊或者 backend 啊咁樣子，佢比較 flexible 多啲咯，係咯。因為其實 BCDA 係可以讀一半 business 一半即係 CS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係將business 係帶落去 CS 入邊啦。咁其實因為喺 BCDA 入邊都有啲嘅 coding course 啦，咁其實喺啲 coding course 都可以帶入
咗無論係工作啊，即係雖然唔係同一個computing language 啦，咁但係當你見得多嘅時候，當你運用起上嚟或者你即係見到咧，咁就覺得即係好熟悉，咁就會易啲上手咯。我覺得喺工作嘅時候係啊，因為 coding 喺其實而家 coding 喺唔同嘅範疇面都用得着啦。即係譬如 even 我嗰陣時喺 BCD 度，我 take minor 做 finance 啊，咁 finance 好似同 coding 冇關係啦。咁但係其實讀深一層嘅話，其實好多譬如一啲嘅AI program 啊，都係 for 一啲 auto trading 啊 ，for 一啲嘅 compliance checking 啊，其實好多時都用 AI。因為而家所知，譬如你一啲嘢分 Deloitte 啊，咁 Deloitte 都有啲 AI team 幫手係做一啲compliance 嘅工作，但係佢哋都唔幫人手做，都係用 AI 都用 coding 幫手做。咁所以我覺得 BCD 嘅 course 其實唔係淨係用喺CS 或者快數，用喺任何方面度都係 applicable。係啊，我覺得係個 mindset behind 咯，係個即係 solving problems。即係你淨係識 technical，你可能唔知點樣個 problem 個 picture 係點嘅，你唔知個 high picture 係點，你就唔知點樣 solve 佢。反而你有啲即係比較 broad 嘅 understanding，你先可以去 critical 咁睇到嗰啲 niche 喺邊度。小陳咧，你而家翻係喺一個 Europe 嘅 bank 上。係，我翻緊一間 Spanish 嘅 bank 啦。咁我哋公司喺 global 嘅 regulation 都幾大，咁佢哋 technology 跌翻唔 local， 但係佢哋需要一啲人係要 bring in technology into Hong Kong 啊嘛。咁所以 that's why 我覺得 with 我哋呢個 background， 我哋有 technical 嘅 background， 都有一啲 business 嘅 understanding 啊。咁 that's why 我哋喺呢一個 area 可能會相對有優勢，咁唔係淨止銀行啦，甚至乎其他行業你啱提過 OK payment 或者係甚至乎 retailing 嘅，其實佢哋都有一啲 innovation 要做緊噶嘛，咁 keep 住都係可以喺外國或者其他地方更加 advanced 嘅地方，或者係 mainland 啊，佢哋都可以帶翻一啲 technology 嚟香港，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呢個 program 有 prepare 到嘅地方。你係做 core banking 啦，定係做？佢主要一啲 trade finance 或者 global market 嘅。咁你覺得 BCD 幫唔幫到你而家做啲嘢？你覺得 relate 到？我 relate 到嘅，因為我哋係除咗即係做 computing 嘅嘢，我哋仲有係 analytic 啊嘛。咁你啲 banking 嘅話就好多 data 啦。咁其實都好需要人，唔係淨係話砌一啲 architecture 或者 system， 都需要人拎翻啲 data 出嚟做 analysis 啦。咁而家個大環境嘅趨勢都係要有一個 more data driven 嘅 decision making 啊嘛。咁所以我哋都有一個叫做有一個條件去 push forward 呢件事去發生咯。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義。係啊，我都我都好 agree 個 point，因為我覺得咧好多時候就算佢個 area 唔係 fully tech 嘅，咁但係你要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你冇啲 tech background，你睇唔明嗰啲可能 API 嘅 doc 啊，你睇唔明佢啲 backend 嘅 doc 啊 system spec 啊，你睇唔明呢啲嘢，咁你就唔知個問題喺邊度，你都唔知成個 industry 係咩情況，係咯，我覺得好需要呢啲嘅知識環境，係。咁我而家就喺醫管局嗰度做緊一啲類似 security 工作啦。咁我 mainly 要做嘅就係我要負責handle 緊醫管局其中一個最大嘅 load balancing 嘅一啲 mechanism 啦。咁我嘅同事咧 major 都係要會識computer science 嘅。咁但係咧更加多嘅同事係識 AI 嘅，因為大家所知道其實醫管局而家邁進緊個 AI 嘅時代啦。其實佢哋好多 product 咧都係用緊 AI 去做，不論係前線啊，就算係 back end 啊，都係用緊 AI 去做。咁我哋嗰條 team 咧。都其中10 team 咧，係負責做一啲嘅 AI 嘅 cloud migration 啊，仲有一啲嘅 Gen AI 嘅 product 啊，即係醫管局自己一手一腳揼嘅 AI Gen AI product 啊。咁我入到去咧，咁我雖然咧我仍然要做 security 啦，咁但係我都要負責幫手咧去做一啲嘅 AI 嘅實驗 product 啊。譬如我要用 apply AI for 一啲日常嘅 operation 度啦，點樣可以用 AI 令到我哋出更少嘅錯咧？即係因為喺醫療方面咧係唔可以有事故，一有事故咧。輕則就用唔到 system， 重則就成間醫院可能出單咗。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派好多 AI 落去，點樣去令到成件事更加 smooth。咁我喺呢個 course 除咗學到一啲coding啊或者 AI 啲基本知識之外咧，我覺得更加重要係學點樣去做啲 problem solving。即係喺醫管局呢啲機構裏邊咧，好多 system 都好 mature。咁我哋 major 要 solve 嘅嘢就係要揾到個 issue 出嚟，跟住去知道點解。咁但係 BCD 呢個 course 咧就可以教識我哋點樣去用一啲嘅好 scientific 嘅 skills 去處理一啲唔同嘅 problem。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重要，亦都係喺 college 做得最多。係，大家都好多即係唔同即係喺 market 嘅工作經驗啦。不過我哋仲學生啦，我哋。有冇啲咩 aspiration？ 將來有冇啲咩industry？ 有冇啲咩 area？ 你講到呢個 point， 其實我都覺得有嘅，即係因為我即係 BCDA 啊嘛，咁佢又有 business 又有 tech， 咁有時候我做 intern 咧，我都會即係
有個 intention 咧去兩邊都試嘅，咁去睇下自己中意邊方向咁樣先。我都真係試過好多唔同公司，可能 consulting firms 啊，可能係 audit side，可能 consulting side 啊，可能一啲嘅 more back-end 嘅 data analytics jobs 啊，我都試過好多。我覺得係咯，即係睇下自己 fit 邊度咯，係咯。Jennifer 你咩諗法？因為我而家喺間保險公司度做啦，咁其實我係從來冇接觸過嘅，咁我覺得即係喺呢幾個月入邊，其實都好即係好 fresh 啦，知道咗好多關於即係保險嘅嘢啦，咁同埋其實保險你知道即係有好多即係個customer base 好大㗎嘛，咁其實佢要處理嘅 data 都好多，咁其實咧都需要一啲嘅data analytics 嘅 skills 啦，咁所以其實 BCDA 喺入邊教咗我嘅嘢咧，咁其實都可以運用翻喺即係喺internship 入邊啦，就可以即係做一啲 dashboard 嘅 reporting 啦，咁就話翻俾啲老細聽啦，即係到底可能而家嗰個趨勢係點樣咁樣。係。同埋咧，我都想問啦，我同 Jennifer 我哋都係升緊 Year 4啊嘛，係咪？我哋差唔多都做我哋嘅 FYP 咧。對於 FYP 咧，你哋有咩諗法？你當初我哋 FYP 有咩即係可能 experience 可以 share 俾我哋聽？咁我嗰陣時，咁我知道 BCDA 其實有得揀，係可能有得揀唔同 lecture 啦。咁佢哋會有一啲實施嘅 topic 俾你哋揀啦，或者你哋自己 raise 一啲嘅 interesting 嘅 topic， 想去自己去做一啲 development 或者做 research 啦。咁我嗰陣時我揀咗 finance 會多少少，因為我最初諗住畢咗業之後咧，我都會傾向於翻 banking 啊，翻 financial institution 嗰邊嘅工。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就揀咗一個相對地係 finance 啲嘅 topic，就係去做一啲 research 去查下啲新興市場。究竟佢哋嘅 stock market 裏邊咧，究竟有冇一啲究竟有冇啲 portfolio 係可以即係唔好話做到錢啦，即係可能係最 stable growth 啦，或者係可以做到 sustainability 啦，即係我只要invest 一筆錢落去咧，咁佢就會自己滾大佢啦。咁嗰陣時就揾咗唔同 lecturer 幫手啦，去做一啲好 raw study 啊，譬如 study 下唔同嘅 KPI 佢要求嘅 criteria 啊，跟住去 Bloomberg Lab 嗰度去揾一啲 data source 出嚟啊，即係用咗幾日幾夜咁去 download 晒落嚟啦。咁跟住就generate 咗做一個大嘅 table 啊，點樣去做一啲 data cleansing 嘅工作啊，跟住最尾就put 入啲 machine learning model 裏邊就砌咗個 protocol 出嚟啦，咁就 present 出嚟。咁我覺得做 FYP 最重要就係你對於嗰個 research 嗰個 topic 或者係 interest， 同埋係咪你要 make sure 呢個 topic 係真係一步步行都唔得，即係唔好行下又哎呀原來呢個唔啱，跟住即係去到好後先知道唔啱，可能要一步步去做咗個 research 啊，即係慢慢去 prove 你呢樣嘢係 possible 定係真係做得到，呢樣嘢都好重要。補充少少，但係我哋有兩 type 嘅FYP 嘅 topic 可以揀嘅，咁但係有啲係 industry base 嘅，有啲係 more on research base，咁 data 就自己攞啦。咁但係 for industry base 嗰陣就係做一個smart building 嘅 industry 嘅，咁我哋就啲 professor 有啲 connection with 業界嘅人士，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我嗰個 project 就做一啲商場入面嘅 energy 嘅 analytics 咁樣啦。咁所以嗰陣亦都有 through professor 嘅 relations， 我哋可以同到 industry 嘅人去合作啦，拎到一啲真係現實嘅 data 去做一啲 analysis 啊。咁我哋嗰個 purpose 而家即係 ESG 啊或者各方面嘅都係一個 hit 啦。咁我哋就想睇下 energy consumption 點樣先可以控制好啲啊，或者個 prediction 係啲咩啊。咁我覺得就係即係除咗on research， 我哋 FYP 亦都係 provide 一啲 more related to industry 嘅嘢，咁亦都係可以 better prepare 我哋去將來翻工嘅時候面對一啲 real world 嘅 problem， 可以點樣用我哋學到嘅嘢再 solve 翻佢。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 experience 啦，就睇大家想 focus more on academic 啊，或 focus 翻 on industry 都可以。係聽落好 practical， 好有意思，即係可以真正去了解到一啲真正真世界嘅問題。即係你啱先都講到啦，即係 BCDA 唔係淨係即係可能 academic 啊，或者做下 internship。即係我覺得 BCDA 好大嘅特色咧，都係我哋即係我覺得我哋同學之間同埋 professor 之間好有 connection。我覺得大家都好真係好 kind。即係我仲記得啦，即係一講到呢個 point 咧，我就記得當初我入嚟 Year 1第一個 coding intensive 嘅 lessons 嘅時候咧，就係呢度拯救我嘅。我好記得，所以我記咗你4年嘅名。雖然好耐冇同你傾過偈，但係我都好記得你嘅名。你當初係 peer tutor， 咁幫咗好多喺Python 點樣 onboard 我啊，關於一啲 basic 嘅 skill set。我覺得呢啲嘢係好好嘅喺 BCDA 入邊，真係好需要傳承落去嘅。我哋係我記得。咁你而家有冇再做 peer tutor？好，我 Year 4我會俾你
我會多幫啲人嘅，我會係，因為都真係有啲 coding 嘅 intensive 嘅 lesson 都真係好需要，即係可能係啲師兄去帶一帶係，所以我都好 appreciate 你當初肯 spend 好多自己嘅時間去幫我哋手做下 project 啊，教我哋啊咁樣子。我都將我識嘅嘢，即係識我識嘅少少嘢傳授俾大家。好似都唔止我哋學生之間，我見有時候 faculty member 都會 join 一啲 mentorship 嘅 program 咁樣，所以我都真係有 learn from 唔同嘅人咯，同埋好似你咁講，真係一個 family 嘅感覺。即係經常見到個 lab 都係好多人喺度，同埋好多 professor 喺度啊，好似 canteen 咁啊。不過 BCD 呢個 program 係真係有多機會俾我哋接觸到出邊唔同嘅 professionals 啦。咁譬如我都有 join BCD 第一年嘅一個 mentor program 啦。咁我嘅 mentor 就係佢係一個 marketing 嘅 director 啦。咁佢唔係淨係嚟一嚟同我哋見一見就算嘅，即係我哋 keep 住都有 follow up 嘅。譬如我哋都會間唔時出嚟食下飯啊，即係佢哋都會話俾我哋知，已經出邊個世界究竟點樣啊？點樣去 present 自己出嚟啊？即係可能我哋自己 present 出嚟，同人哋 receive 我哋嘅 information 係唔一致嘅時候，我哋點樣去 handle 啊？即係呢啲嘢，我覺得係可能真係要 mentor 先話到俾我哋知，即係要出邊做好多年嘢先會感受到嘅，話俾我哋知。等我哋唔好喺即係出嚟做嘢嘅時候會有犯咁多 mistakes 咁樣。唔知你哋有冇相關嘅經歷？我嗰個係一個 data science，好似都係 insurance company 嘅 data science 嘅一個 mentor 咯。佢就 share 咗好多 experience，就係話 OK， 我哋 in book 我哋學到一啲嘢，同 in reality industry 做嘅嘢。咁呢一啲真係要即係有時候真係要自己去到落手做，或者有 experience 先會知。咁 with 呢一啲嘅connection， 我哋真係可以，我係有 learn 到行業發生緊咩事啊。咁亦都幫到我去揀將來到底我想喺邊個 area 度再做多啲咧。你哋有冇 join 到一啲 management 嘅 program？ 咁要把握呢個機會啊！係，我都有 join 嘅，係啦，咁咧係都係我當初嘅 mentors 都係一個喺 banking industry 嘅一個係咯，咁一個 management 嘅 level 嘅人。咁都學到好多嘢，即係大家傾下偈咁知啦。其實係咯，同埋你講得好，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啲諗埋我哋請翻嚟嘅一啲 mentor，佢哋都係比較 senior 嘅。咁有時候我哋入到銀行做銀行嗰個好多人噶嘛。咁其實有時候真係去到 management 或者係做咗好多年 experience 嘅人，其實係比較難接觸到。咁我覺得 through 呢個 program 都有俾到好多唔同嘅 perspective 我哋啦。畢竟喺 management 嘅 level 同我哋 as junior 嘅 level 會有唔同嘅睇法咯。係，即係唔同階段都有唔同嘅睇法。我覺得呢個 program 真係好可以 connect 咗大家唔同可能唔同階段嘅。可能就算你依家你都有唔同嘅諗法，你都可以 share 俾即係可能而家有啲 freshman 啊或者 year one year two 嘅同學。咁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好有多自己嘅諗法，幫到人都係非常之好。我覺得係啊，同埋 share 自己 experience 都好好。